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頻道，又係我 Natalie。今日我又嚟到福田口岸啦。今日係1月28號星期三啊，參加咗8日嘅2天團，呢個團好抵玩啊！最大嘅賣點就係一人報名都免補房差，所以我今次就一個人去跟團啦。呢架藍色嘅旅遊巴就係我哋呢2日所坐嘅車啦，我哋出發啦，跟住我去片睇下啦。9點5個字到深圳灣，接埋其他團友。今次有41人啊，好多都係單獨一人嚟嘅，因為免房差，所以好多人唔需要揾朋友啦。可以咁樣輕輕鬆鬆2日嘅團，只需要加埋小費都係200啫，抵啊！接埋深圳灣嘅團友就導遊每人派1嚿水嘅例牌動作。10點50分啊，去廁所位。服務區都係得一間普通嘅便利店，有啲零食啊、飲品咁樣賣。咁團友都可以補充一啲飲品啊、零食咁樣咯。大概12點呢，到嶺南新天地，咁呢度會停留2個鐘頭俾大家食飯。頭先聽導遊講過係今日午餐唔包嘅。咁大家發掘下咯，呢度係叫飛鴻街，好多小食啊，可以大家發掘下。其實唔包餐都有唔包餐嘅好，唔使食千篇一律嘅圍餐。呢度大把嘢食啦，乜都有啊，可以自己各色其色啊。呢度有間13姨啊，都係食啲潮州類嘅嘢食啊，有呢啲嘢食，睇下啱唔啱食。有飯，有蒸豬，有涼月餅。上次食過一間，唔知係咪同一樣嘅咧？手工涼月餅。呢度食魚皮，有呢啲魚皮餃、魚餅，都係嗰啲招牌菜啦。呢間就係食陳村粉㗎啦，大家可以考慮下。有一間係食萬公園嘅，應該係啲鯪魚球之類嘅食物。有間佛山黃飛鴻紀念館喎，有啲景點。前面就嶺南新天地第一個景點，而家大家去揾食先。咁你話食嘢咧最好嘅話咧，我個人建議下，即係之前有啲人都係選擇咧就係呢一條街為主，飛鴻街為主。記得啦，反正2點鐘，我哋咧就行翻去正門。轉左，係啊，從呢個飛鴻街行到篤之後咧，轉左去翻廟門口度，好唔好咧？而家可以各自去揾食先。應該呢度都係店鋪多，如果食嘢都係頭先集中嗰度多啲。可能呢度有啲高級少少，佢話貴少少，阿導遊話會貴少少嘅食店咯。西廚喎，食咩㗎？係比較貴少少啊，牛扒。幾百蚊，200-300蚊老麥啊！不過冇理由你到翻嚟食老麥嘅，係咪？睇下隔離嗰間 cafe 係食有啲換飯啦，都唔貴啊！咦，有飯食喎，有苦飯都唔貴啊！呢間嘢 OK 喎。一個景點就係嶺南新天地啊！呢度嚟留2個小時。俾大家食飯啦，因為頭先導遊都講咗，話係唔包晏晝嘅，可以嚟打下卡啊！有間加價啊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呢度有幾間嘢食，火鍋食唔到嘅喎，火鍋自己食唔到咯，有米粥都係開快都係食完嘢去行一陣可以，因為唔係冇時間行嘅喎。選擇困難症之下呢，終於揀咗呢間最多人食嘅，所以就入去試下。個魚麵同埋個墨魚餅55蚊，試下。仲有一個魚麵30蚊嘅，呢個墨魚餅，因為上次食過魚餅，先試下墨魚餅。咁呢度55蚊雞，又唔試下。啲魚麵唔知有冇味，墨魚餅就普普通通。魚麵真係純魚麵啊，完全係魚肉啊，都幾好食，都唔錯，大家都可以嚟試下。
食完午餐之後呢，咁嶺南新天地嗰啲市集呢已經開晒檔啦。頭先12點嚟嘅時候都未開檔嘅，而家可以行一陣，因為2點先至再集合啊。主要都係啲市集賣啲原創性嘅手工藝品啊、飾物啊、小擺設嗰啲咁樣嘅，有衫有啲蠟染賣，都幾多嘢睇㗎。大家可以嚟尋寶一下，睇下有冇發現自己嘅心頭好啊！全部都係首飾啊、手工藝啊。呢個係賣手工梘，呢個就係香薰，呢個賣漂染。雪田啦，咩在？呢個嶺南郵局都係賣啲手信小飾物嘅，就嚟新年再有利是封。行完市集呢，就入祖廟參觀啦。祖廟入面都有啲食肆啊，加馮校長啊，皇祥華御祖譜啊。呢個係佢個簡介歷史。而家變咗個燉湯館咯，變咗個飯菜館，但係冇乜人食，唔見有人食啊。有呢啲燉湯，入邊冇人。手工手信店，有手工藝品啦，仲有啲食品啊，例如好似合桃酥餅嗰啲啊，亦有一啲新會陳皮啦，手工精美嘅甜品啦，好似日本嘅和果子一樣啊。最近嘅銀價都升得好高喎，而祖廟入面有一間專賣銀器首飾嘅地方啊，有啲銀元寶賣。大家不妨嚟睇下，可唔可以買返一個嚟保值下咯？有啲銀器嘅首飾啊！呢間清治護手霜嘅專門店啊，大家可以嚟尋找返一個屬於專屬自己嘅生日花嘅護手霜。憑票入啊！嗰啲上咗65歲應該係免費入場，憑證件入就得㗎啦。跟住入嚟葉問堂睇下，一代宗師葉問啊！呢個詳細記錄咗一代宗師葉問師傅嘅生平，使我哋對葉問師傅有更深刻嘅了解。我哋就睇2點3嗰場嘅醒獅武術表演啊！呢個醒獅武術表演都好精彩啊，大受觀眾歡迎啊！係演出時間，頭先係睇2點3嗰場，趁有時間去埋呢個黃飛鴻紀念館睇睇。一入去就係黃師傅嘅銅像，咁一個獅王爭霸，有啲小朋友喺度玩緊喎。另外有一個一代宗師喺度，有個小朋友亦都喺度練緊功啊。細路仔喺度玩。歷代扮演黃飛鴻嘅人，關德興啊，當然唔少得係，其他2個就唔係好熟。參觀完祖廟之後呢，呢個黃飛鴻館呢，我哋就要向清遠出發啦。大約4點55分就到環河服務區，去一去廁所，然之後再搭多半個鐘頭車就可以去食飯啦。5點8個字，呢個雲海閣酒樓，晚餐係雞粥、白切雞燕啊，雞湯都係普通，白切雞麻麻地啫。蓮藕片都幾爽脆，炒得都 OK。蒸魚我冇試到。豆角燒肉係加餸，因為你哋唯有11人，呢2碟菜都 OK 嘅。南瓜蒸柴骨都 OK， 蒸水蛋唔會唔好食啦。蒸肉餅都 OK 啊。6點8個字到泉湖酒店啊，今晚住呢度，自己一個人一間房，好嘢。應該浸腳係呢間。浪漫沙肉沐粥啊，淨係包浸腳，如果按腳就要自費啦。攞咗房卡啦，先上房做個 room tour 先。今晚住408，入到嚟同大家做個簡單嘅 room tour， 介紹呢間房，睇下68蚊嘅免補房差嘅房係質素點樣。細細間一眼見晒，但係我覺得乾淨企理係最重要嘅。
咁一入嚟咧，右手邊係個廁所，呢個係梳洗嘅地方啦。佢有啲一次性嘅毛巾套裝啊，有2個，好好。咁佢呢度拉開咧，就有啲梳啊、牙膏、牙刷，有紙杯都好啊，用紙杯唔使話洗啦。咁呢個係風筒，下面有個風筒嘅位置，風筒喺度，喺櫃下邊，好似冇一次性嘅拖鞋嘅。咁呢邊係沖涼嘅地方啦，係花灑嘅用，有沖涼液啊、洗髮水咁樣嘅，係環保裝。呢個係個馬桶嘅地方，一眼見晒，細細地 OK 嘅。咁跟住入嚟咧，就係一張大床。呢張床應該有6尺，如果個人瞓，哇點樣瞓都得啦，好正。咁最正嘅咧，導遊話有啲房咧係影音房，同或者係電視。咁我咧就好幸運有個影音房，幾正。咁影音房個投射嗰個大螢幕咧，隔離就係茶水，有2支水啊，用紙杯嘅，煲水用嘅水煲啦，有張台仔啦，俾你可以食嘢啦，可以買啲宵夜翻嚟。咁隔離啲梳化凳，床頭咧佢又好好喎，提供咗一啲叉電線都提供晒喺度噶啦，唔錯哦。原來個拖鞋咧係喺個床頭櫃下邊，原來係有嘅。呢間唔錯啊，呢個房 OK 啊，68蚊你想點啊？再加埋個小費都係228啫喎，抵住啊！酒店淨係得大堂同埋房間，咁就冇其他設施噶啦。酒店樓下咧就有間零食鋪，呢間零食鋪咧賣嘅嘢都幾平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去補充下啲飲料啊、零食咁樣啦。啲飲品都好平啊，例如我中意飲嘅東方樹葉咧，平時要賣6至7蚊支，到賣只係4個半咋咋。8.8個折喺大堂集合，坐旅遊巴大概10分鐘到達目的地羅曼山沐足。有啲團友選擇留喺酒店自己去揾節目啊，咁只有17位團友參加呢個沐足。首先就先切蛋糕唱 K， 呢個蛋糕都 OK 喎，都比預期中好食啊！導遊哥哥就同我哋分配蛋糕啊，主要都唔係味道嘅問題，主要係個氣氛嘅問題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！免費泡腳30分鐘，咁如果想按摩咧就要自己自費嘅，有啲團友都會自己加錢去按腳啊。早晨啊，昨晚好好瞓啊，咁睇翻係望樓景嘅，所以都係拉埋窗簾好啲啦。對早餐都冇乜期望啊，落去睇下先。有咖啡，呢個係豆漿，有茶水，有啲蒸皮蛋瘦肉粥、蛋炒麵、番薯。睇過啲早餐都唔太吸引，所以決定出去揾食。喺酒店出咗酒店，轉左手邊一直行就可以去到市場啦。嚟呢間飲茶試下先，影個餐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一個人嘆茶真係好少啊，喺香港都有呢啲餐牌咯。有粥粉麵飯梗係唔食啦，朝頭早點樣食到粥粉麵飯呢？香炸煎焗有呢啲。點心係呢類啦，蒸蒸日上。潮創招牌有啲都唔係好貴，10零蚊個點心鋪。亞目表早上嘅呢個少點6蚊啫喎，最貴嘅點都係28蚊。
呢個自己沖茶，有個擂茶送我第一次飲啊 ，OK 啊，幾好香花生味喎，幾香花生味唔錯喎呢個。有寫嘅喎，叫咗2個先，一個人唔寫咁多啊。蝦餃同埋紅米腸，有叫咗鐵觀音，擂茶係送嘅，開台都要3蚊雞。呢度係寫住4人開台要3蚊啦，6個開台5蚊，咁都 OK 嘅呢個。蝦餃大大粒，都算抵嘅咯，呢度20幾24蚊。平時好似深圳嗰啲30幾蚊。呢個都幾大粒喎，好晶瑩，通常睇到好多蝦。2大隻蝦同埋啲肉碎咁，試咗啦，啲蝦好彈牙，好爽啊，幾好食喎，嚇得住啲煩流嗰啲。呢個鮮蝦紅米腸食完都飽晒啦，2個點心已經夠晒啦，所以我唔會叫個2人餐。2人餐係比較抵啲，係80幾蚊啫。如果你哋2個嚟呢，我覺得較個2人餐比較抵啲啦。咁呢個可以買代金券，44蚊代50蚊咁咯，應該差唔多。咁無謂逼自己夾硬食咁多嘢，而且好快都食飯㗎啦。我哋知12點鐘已經食飯嘅，11點半我哋就去離開酒店㗎啦。今日一陣間去行，食完早餐呢，飲完茶去行下市場，帶大家睇下。一陣間見。嗱，個紅米腸好好食喎，好脆啊！因為可能新鮮整，就等咗好耐啊，脆卜卜嘅入邊嗰啲，非常之好味，可以介紹下呢個。如果你哋多人嚟，可以嚟呢度飲茶。如果早餐唔啱食，嚟呢度飲茶，多啲人仲好啊。原來抵過有早茶有7、8折喎，咁大家應該仲抵啲添啊！可以嚟啊！呢間係潮創。咁酒店出咗門口，左手邊直行就見到㗎啦。24小時茶樓啊！咁你琴晚你可以宵夜嚟飲夜茶都得啊。茶嗰度一路行過去後邊嗰度直行就係啦。呢個街市可以睇下有啲咩賣，好多生果啊。有啲桔仔話2蚊啫，蕉。行下啲本地人嘅街市，帶大家。我哋啲女人仔、師奶仔就最中意行呢啲街市㗎啦。雖然買唔到乜嘢，但係睇下都好開心㗎啦。肉25蚊斤㗎，你哋敢唔敢買啊？哇！活雞幾多？咁樣一籠籠11蚊斤嗰啲雞。新鮮豬肚啊，33蚊隻。啊，香港買10幾20蚊喎，最少都真係平到笑。由呢度潮創後面呢條街行落去就係市場啦，太和市場，可以去行下買下啲生果啦，肉就買唔到㗎啦，可以行下體驗下當地人嘅街市。在座有幾多朋友曾幾何時嚟過清遠嘅飛來寺啊？嗱，嗰個茂人寺咧，唔係咩？飛來寺11點55分啊，嚟行下公園喎。行完公園留40分鐘就去食飯。個清遠雞文化館啊，行下呢個公園。一心做雞，一世做雞，麻雞村。呢個介紹啲雞嘅歷史，可以慢慢睇啲雞嘅菜式啊。呢度有啲菜式俾你睇，辣子雞啊、糯米雞都有。介紹啲雞嘅歷史啊，雞公碗啊，而家都好少見啊。T 恤都有，應該係購物店，但係冇。唔使聽書咁解，可能有少少回咁佢都啱就買啦，冇乜所謂，大家自己睇下啱就 OK 嘅，冇乜所謂嘅。
唔同寫法嘅雞字啊！我呢度有啲樹變咗黃喎，唔係變咗紅喎，幾靚喎！打卡呢個園度散步都幾好啊！可以鍾意打卡嘅嚟呢個位打卡，如果係咁上下時間嚟嘅話，沿住嚟散步都幾好啊！有啲變紅咗嘅樹，有個摩天輪，呢度影相應該幾靚。如果喜歡打卡嘅朋友嚟呢個位影相唔錯啊！1點鐘我哋到湖畔農莊度食晏晝，食完晏晝就回程㗎喇。農莊養咗啲動物喎，其中有比較特別嘅係咁可愛嘅小香豬啊！睇完咁可愛嘅小動物呢，就去食餐啦。今餐係雞鵝同灼燕，呢個湯非常之好飲。呢個雞比上一餐嘅雞好食好多啊！呢個燒鵝都好皮脆肉暖，好好食喎。蓮藕好粉糯，腩肉都好入味啊！呢個炒牛肉都 OK，呢個西芹荷蘭豆炒雲耳普通 OK 冇問題。呢個魚好滑溜，好好食喎，蒸得啱啱好。菜就普通啦。呢個加餸嘅涼瓜牛肉好惹味啊！都係做團餐嘅，好多旅行社都係嚟呢度食噶喎。3點7個字到東莞嘅慢涌服務區，去廁所時間咁要停留20分鐘，因為要司機休息。呢個去過好多次，都係呢個服務區噶啦，又係呢個姑媽豆腐花。食過呢間18子特產有刀賣嘅，有啲特產嘢同埋啲刀，啲刀具上次影過俾大家睇。今次又嚟翻呢度。好快翻到深圳嘅，到東莞已經可能個零鐘，我諗5點或者鬆啲到已經到翻福田啊、深圳灣嘅啦。上次都介紹過嘅啦。5點鐘就已經到深圳灣口岸啦，大約5點8個字就到福田口岸。咁2日嘅行程又圓滿結束，下次再見啦。講翻個團嘅資料咧。團號係 CL2113，周日至周五嘅團費就係68，周六嘅團費就係98，而集合地點就係福田口岸8點半，深圳灣口岸就係9點半。1日報團就免補房差。